Hello，大家好啊！咁啊，2026年咧就第一次同大家見面啦。咁喺呢度咧就祝大家身體健康。咁啊，今年咧要揾多啲錢，咁啊先至可以買到心頭好噶嘛。咁啊喺2026年嘅第一擊咧，咁啊可以做啲咩咧？咁啊突然間禮拜五翻緊工食飯時間咧，就見到即係 Action Toys 咧就派咗呢個光速電神咁啊，阿爾貝加斯咁啊嗱，一陣間簡稱做光速電神算啦，因為後面個名太長啦。咁啊派咗貨，咁啊於是乎咧喺食飯時間就砰一聲就即刻衝過去，哇！點知原來咁鬼大盒嘅，比我想象之中真係大盒好多。咁啊，但係抽住翻工嗰下咧就真係滿足感非常啊，因為真係好似細個買玩具咁鬼大盒啦。咁啊講翻套戲啦，咁啊其實喺日本咧就1983年就播放嘅，咁啊香港咧就喺亞視啦，就1985年，咁啊 total 就45集嘅。咁啊點解對佢特別有印象咧？咁其實播放嘅時候咧，我都差唔多即係臨近小學畢業㗎啦，咁所以咧睇呢啲咁嘅卡通片咧都係我心頭好嚟嘅。咁啊一個我細個話叫層層疊嘅機械人，因為可以左疊右疊咧，就總共咧有6個形態咧就可以俾大家即係玩啊睇啊咁樣。咁但係咧啲朋友啊或者同學仔咧，當年咧就即係唔會係買光速電神係首選嘅，因為阿爸阿媽咧就最多只可以買即係一盒俾大家，仲要講緊即係大家可能考試考成績好好咁先會買。咁啊當然冇依家嗰句 Why not both 咁啊，冇可能發生嘅事啊。咁所以咧大家都可能會選擇超力電磁俠啊、V 型電磁俠啊、百獸王啊，甚至乎金毛獅王。咁啊光速電神咧就永遠擺最後嘅。咁同埋咧立體化之後咧，你會覺得呢一隻嘅玩具咧係比其他頭先我講過嗰啲咧係稍為純淨一啲。咁所以咧基本上即係我啲朋友或者同學仔咧就好少會買嘅。咁啊直至到即係早幾年前啦，咁啊其實有留意嘅我都會。咁但係咧就早幾年前咁 Action Toys 同牌子咧就出咗依家我前面擺咗喺度呢一隻嘅即係公仔啦。咁主打就係高可動同埋外形先決嘅。咁但係其實亦都好多師兄咧就係當年話佢就喂冇得變形。咁又係喎，即係其實冇得分體冇得變形，咁基本上就即係失去咗即係層層疊嗰個意義啦。咁啲師兄都講得啱，不過勝在就嗰陣時就幾百蚊咁啊算啦，咁都買咗翻嚟咁啊擺咗喺屋企供奉咁樣，咁都 OK 嘅。咁啊直至到即係估唔到去到即係2025年都冇一隻即係OK 嘅光速電神。咁啊去到2026年咧就突然間即係依家即係終於派貨啦。咁但係其實喺即係之前嘅動漫紙咧，大家如果有留意咧都見到OK 喎，呢隻好似個可動都唔係太差喎。起碼啲腳啊以前嗰啲一定係水桶直不甩咁樣噶嘛，同埋比例又怪怪地。咁呢隻好似出嚟個效果都唔係太差。咁於是乎就留意住，咁估唔到咧就終於都派貨啦。咁啊所以咧2026年咧有機會咧就同大家即係去玩呢一隻光速電神嘅阿爾貝加斯啦。咁啊另外咧點解套戲會咁吸引到我咧？咁啊有3位日本嘅老師，咁啊包括就係村上克斯先生啦，咁啊岡崎蒲雄嘅老師啦，咁另外仲有尾田達二老師。咁啊3個人嘅插畫咧，咁啊依家我都即係日日都 po 一啲畫同大家分享下。咁啊昭和味道十分之夠啊，好正啊！即係我哋呢啲老嘢就啱啦。咁所以咧依家有機會都同大家即係分享下。咁啊睇完之後咧就事不宜遲啦。咁啊今集咧就大家陪我玩呢一隻光速電神阿爾貝加斯啦。咁啊打開咗個盒之後咧，咁啊終於明白點解今次咧隻光速電神會咁大盒啦。咁啊造型件啊同埋啲武器咧都可以話係即係一應俱全啊，都相當之多啊。咁啊依家同大家睇埋即係今次3隻機人啦，Alpha、Beta、伽馬嗰個外形先。咁啊基本上就係正面啦、側面啦、後面啦。咁啊3隻其實都係一模一樣嘅。咁啊主要用料咧金屬嘅位置咧就喺即係身體呢個位置。咁啊前邊呢個位置啦，咁同埋腳咧就係前邊呢個冚嘅啫。咁啊嗱側邊呢個係膠嚟嘅，呢個冚都係金屬。咁同埋腳趾呢個位置咧都係金屬嚟嘅。咁啊其他都係用膠噶啦。咁啊出嚟即係起碼呢一隻咧隻黑色我就嫌佢容易黐手指毛。咁啊另外2隻藍色同紅色咧，咁基本上嗰個效果都係唔錯嘅。咁反而咧即係黑色嗰隻即係除咗黐手指毛咧，就有一啲即係光澤同即係唔係好勻循啦。咁啊有啲光澤，有啲就係即係冇即係好似燒咗光少少咁樣。咁所以咧就即係呢方面就可能就係啲 QC 問題啦。咁依家咧嚟試下個可動啦。咁啊基本上咧3隻咧都係即係個可動係一模一樣噶啦。頭部就360度旋轉。咁啊耷低同埋樂起咧都係唔可以嘅。
咁啊手部啦，冇一個蝴蝶式嘅拉出關節，咁但係咧就即係呢個360度旋轉咧都係冇乜問題嘅。咁啊向上遞高咧，亦都係即係可以超過90度啦。咁啊另外咧，因為就即係合體嘅時候，佢隻手要縮去後面嘛，咁所以呢度有一個關節咧就揭開咗之後咧，其實你就可以輕微咧就可以加大咗佢手嗰個活動幅度，咁屬於都即係都幾好喎呢個。咁啊另外啦。咁啊，呢個位置啦，就即係老鼠仔啦，就可以做一個即係水平嘅旋轉。咁但係咧，呢個關節唔知點解我呢一隻咧就特別鬆嘅。咁唔知大家有冇同樣嘅情況啦？咁啊，藍色都係特別鬆，咁但係黑色咧就好實嘅。咁所以喺即係 QC 製作方面咧，即係我都覺得好似廠商應該要再留意多少少啦。咁啊，手踭位置啦，咁啊90度嘅啫，只可以係啦。咁啊，手掌就係一個球形嘅關節，咁啊上下左右冇乜問題嘅啦，咁而手指咧就即係有一段式嘅開關，咁啊揸住劍嗰啲咧都應該冇乜問題嘅。咁啊去到腰部、胸口同腰部咧，基本上前後左右上下都係唔喐得噶啦。咁啊去到條褲嘅位置啦，咁啊因為可以方便到踢腿，咁啊所以咧佢呢兩個裝甲咧都可以獨立揭開嘅。咁所以咧基本上向前踢咧都係超越晒以往嘅即係光速電神佢哋噶啦。咁啊以前隻腳真係唔係好喐得嘅，咁依家咧就基本上冇乜問題。咁另外啦，咁啊側踢嘅話咧，因為呢個可以揭起嘅話咧，咁基本上咧就即係超過180度係啦都可以嘅。咁啊另外啦，咁啊呢個大腿啦，咁啊有一個水平嘅360度旋轉冇問題啦。咁啊膝頭哥咁啊都係90度嘅啫。咁而腳掌位置咧，咁今次咧就即係廠商咧就做咗一個少少嘅關節喺度，咁啊令到佢可以有少少傾斜，咁所以咧接地嗰個位即係個效果咧都會比以往嘅出色。咁啊企喺度個 pose 好似依家咁啊，即係 Alpha 同埋 Beta 咧，咁望落去個感覺咧都係即係相當之唔錯嘅。好啦，嚟到最重要嗰一環啦，咁啊合體呢一個阿爾貝加斯啦，咁啊3個機人合體，咁啊嗱基本上咧，咁啊我盡量咧就即係其實3隻咧就另外嗰5個形態咧都係即係萬變不離其宗嘅啫。咁啊你識得第一個、第二個咧，咁啊第3個其實都係好似層層疊咁搭嚟搭去唔同。咁啊一陣講到一啲即係要特別留意嘅地方咧，先至再同大家講。咁啊基本上合體就唔算太過困難。咁啊依家做咗即係主角機啦，咁啊攞咗個黑機械人出嚟之後咧，咁啊打開個心口啦，咁啊基本上咧就將兩邊係啦就掹翻闊佢，係啦，咁啊原本係咁噶嘛，咁啊掹翻闊佢，咁啊輪到後面啦，咁啊後面呢度咧就要成個背脊呢個位置反出嚟嘅，咁但係咧掹嘅時候大家小心啦，因為呢度都有個裝甲喺度嘅，咁好容易會刮翻銀色呢度，咁所以大家咧即係無論擺翻入去又好，或者係掹出嚟合體第二個形態都好咧，咁啊小心啲，唔好死扯，如果唔係咧就會花晒噶啦，因為好容易刮到嘅咋，咁同埋呢個銀色係有上色噶，一刮基本上都花噶啦。咁好啦，掹咗出嚟之後咧，咁啊背脊呢個位置咁啊接翻落去啦，跟住收埋。咁呢度有個筍口位嘅，咁大家要留意咧，入嘅時候咧，咁啊需要小心啲睇清楚，就唔好死扼。咁啊有少少技巧啦，即係你睇清楚先好撳落去。咁啊基本上咧嗱佢出廠個 QC 有少少問題嘅，我覺得唔係好啱位嘅。咁但係你對準咧，其實就撳到嘅。嗱，聽到啪一聲之後咧，就代表即係成功擺咗入去嘅。咁我呢邊就容易啲嘅，我呢邊就困難啲嘅。咁啊，一陣間即係擺好咗，再同大家分享第二個位置啦。好，搞掂咗之後咧，咁啊，盡量咧呢一組咧就要攞出嚟嘅。咁大家個技巧就係遞起咗隻手先。咁我覺得會容易啲，跟住撳住入邊呢個位咧，就比較容易係掹到呢一個即係下半身出嚟啦。咁啊，暫時咁啊掹完下半身之後咧，咁其實就要駁其他另外嗰即係 Beta 同埋加碼嗰個身噶嘛。咁啊，所以咧暫時咧黑機械咧就會變到呢度，咁啊另外啦，臨尾嘅時候因為要就翻個比例啦，咁因為隻手會短咗噶嘛，咁其實都係以前即係舊款嘅一個弊病。咁依家咧就要掹翻長啲嘅，嗱你而家見我左右手係長啲嘅，咁啊呢度其實簡單掹出嚟嘅啫。咁啊一陣間咧拳頭都會細咗嘅，咁啊玩嘅時候咧就要換翻個即係造型手，咁就會即係大翻啲，咁啊會好啲。咁啊基本上咧黑戰士暫時咧就上半身就喐到呢度，咁啊跟住再同大家搞下半身啦。將呢兩個咧，佢其實有個筍口位嘅，咁啊掹開咗佢，
好似搣橙咁啦。咁另外咧就將呢兩個即係突出嚟嘅位置咧，就首先拍翻入去先。咁然之後咧，嗱呢啲夾咧，我好多時都中意推咗出嚟先嘅，即係費事整花或者整爛，一陣間扭錯就。咁跟住咧，大腿呢個位置就180度旋轉。咁你好明顯咧，其實咁樣咧，你知道即係一陣間咧就係即係玩開玩具都知啊，一定係跟住之後咧就將兩隻腳咧就綁翻埋一齊。嗱，咁入呢個位嘅時候小心啲。咁啊基本上咧，因為如果你夾硬撳咧，其實佢呢度得個關節嘅就，我都驚會整爛。咁啊，大家攝住隻手指落去頂住，跟住另外一隻手指咧就咁樣撳落去咧，咁樣撳咧就會簡單啲。咁啊，第一次就應該係難撳啲嘅。咁你即係試多幾次啦。咁另外咧，後面呢個蓋咧亦都要拆開。咁啊，第一次又係非常之實嘅。咁大家咧就慢慢褪出嚟咧，其實咧就唔難嘅不過要俾啲力就驚險少少嘅啫。咁啊，開咗一次之後咧就簡單得多啦。之後咧就一次過咧將隻腳咧就縮入去即係小腿呢個位置。咁啊嗱就應該係咁樣嘅啫，唔難嘅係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一早可以咧擺定咗入去先係啦。咁如果大家呢個位置好似我依家玩多咗咧，就掹翻出嚟攝咗落去底。跟住咧一次過擺入去咧，咁就簡單得多噶啦，係啦，咁啊要變成咗咁嘅位置啊，係啦，咁啊對翻個說明書都係啱嘅。咁而藍色嗰個咧，因為我哋淨係用中間嘅啫，咁所以咧就有個即係隻手需要縮入去，咁啊簡單啲啦，同說明書一樣，咁啊可以縮咗入去先，咁跟住咧後面呢度打開咗之後咧，就可以成個拳頭咧，咁就可以即係一次過彎入去嘅。咁如果造型手啊，咁大家留意咧，造型手係需要拆除嘅。咁如果呢個係活動手，因為可能係細隻啲，咁啊基本上係可以就咁樣成個就可以轉入去啦。咁跟住閂翻埋個蓋咧，就轉頭咧就即係再屈去後面咁樣嘅隻手會。藍色咧就會做咗即係一間腳嘅底部嘅後半 part，咁所以咧個腳趾咧都需要咧有分別咧，就向後呢個即係彎咗落去。去到合體嘅時候咧，隻腳啦，咁啊，首先咧就即係 Alpha 隻腳啦，咁啊黑機械人隻腳，咁啊屈咗呢個腳趾出嚟，咁然之後咧，因為其實咧你都好明顯見到呢個位要入落去呢個筍位噶啦，咁咧就用翻 Beta 呢隻藍機械人，咁依家呢個時間咧，我先至令到佢變咗咁樣，咁啊呢個即係齒輪關節啦，你見到嘅，咁跟住先至係拍咗入去呢個位置入邊。咁拍實咗呢個位置之後咧，就到呢一個位置。咁你冚翻個蓋嘅時候，記住呢一個即係突出嚟呢個灰色呢個件咧，就要入翻去呢條罅度啊，咁先至為之係拍實咗嘅。就撳住呢個位置夾實去，因為如果唔係你一扯咧，因為其實佢隻腳要咬後咧，再將隻紅色嘅隻腳咧即係砌入去。咁所以咧，大家就撳住呢個位。頂住呢個關節咧，咁啊容易啲就可以即係咬得到嘅。如果唔係你死扯咧，又係有機會會扯鬼爛噶啦。咁裝紅色腳咧，就只係需要咧呢4個筍位咧對翻準呢幾個位，拍咗入去之後咧，記住就要將呢一個關節咧扭到咧即係90度，要扭到咁樣嘅，咁就為之即係夾得到噶啦。咁喺合體之前咧，咁啊順帶同大家睇多次對腳啦。嗱，咁啊需要咧組合成咁嘅位置。嗱，呢度係會突出個超過紅色呢個位置先為之正確啊！如果係凹咗落去咧，即係我頭先俾張相大家睇下啦，咁嗰個係錯嘅。咁另外啦，呢啲關節咧都係即係睇完說明書之後，有時候我都會即係我自己睇得差啊，咁啊好似做得冇咁好。咁依家咁樣整翻咧，先為之最正確嘅即係結合前嘅一個準備啊！咁啊，首先咧個頭咧就即係個頭盔啦，需要向下拉低，咁啊最好聽到棘一聲咧，先為之拉到盡啊！如果你就咁耷低咧，就未去到盡就合唔到嘅。咁聽到啪一聲就 OK 啦。咁好啦，咁呢度咧就揭開個心口之後咧，咁呢個兩個咧就掹開少少。咁大家依家眼見咧就會有即係兩件膠喺度啦。咁其實咧隻腳咧就好似之前如果大家拆嘅時候就會睇過啦。咁咧呢個筍口位同埋呢個筍口位咧就包翻入邊呢一格同埋上邊呢個位置。咁咧隻腳咧就即係其實說明書都有講嘅，咁啊俾咗兩個選擇大家，咁樣擺落去咧，隻腳咧就會比較即係貼近一啲，兩隻腳夾埋嘅時候。咁如果大家想即係個即係擘得闊啲嘅時候咧，咁呢一度咧就可以將呢嚿膠咁啊360度旋轉，咁啊轉咗第二個位出嚟，咁跟住之後咧，大家呢個筍口位啦，咁啊再就拍出邊嗰一格啦，同埋食翻海呢個位咧。咁兩隻腳擺落去之後咧，就會即係比較闊一啲咯。咁啊，企出嚟嘅時候咧，有機會咧就會企得靚啲嘅。
裝藍色呢個位置上去啦。咁啊頭啊耷到最低，咁啊露出咗嗰個裝嗰個位置。咁啊同呢個膠咧，其實又係異曲同工啦，都係咁樣擺入去嘅啫。咁今次中間呢個身咧就唔使拉開，好似側邊呢兩個位置，咁啊正常咁就 OK 嘅啦。好啦，隻手亦都係咁樣擺定佢後面，依家大概係咁樣啦。咁啊方便一陣間再組合嘅啫。咁啊只需要咧擺翻啱個位，揾隻手指公頂住呢個頭咧，擺翻啱個位，跟住向前推咧，係啦。咁我聽啪一聲搞掂啦。咁跟住咧冚翻埋個蓋。咁就為之裝好咗呢個藍色，去到最後嗰層啦。咁啊頭先係耷低頭啦，咁今次咧就將 beta 咧向前拉，咁啊突咗啲筍位出嚟，又係咁啦。咁啊隻手仍然都係咁樣擺啦，咁啊攞咗 alpha 出嚟，咁啊咁樣穿落去，咁同樣啦，同頭先一模一樣嘅啫。呢個膠，呢幾件膠同埋呢個筍位咧對翻啱咧，對準咧就應該咧就可以好簡單咧就擺咗入去，咁又係頂住啦。咁跟住拍入去之後咧。冚翻埋咧，咁就差唔多大功告成。咁啊，去埋個背部啦。咁啊，將兩隻手向入邊一拱，嗱呢啲筍位對翻住呢啲位，咁跟住咧就再屈上去咧。咁嗱，拍翻實啦。咁我依家未拍得實嘅，咁啊自己微調翻咧，咁啊大致上咧就叫做即係組合完成咁啊。但係咧就好似即係個弊病仍然都係即係好似孭住個大背包咁樣啊。咁啊，同舊嗰啲咧就好似分別唔係太大，咁但係咧正面望落去其實都相當之唔錯。咁大家如果掹隻腳嘅時候咧就要小心啲啊！咁說明書都有講噶啦，一定要掹開咗呢兩件嘅裝甲先至好掹隻腳。如果唔係咧，你夾硬掹咧就會掹爛噶啦。咁咧換造型件咧，咁啊首先咧就我自己中意咧就換咗個腳先，咁啊企得靚啲。嗱，咁我依家裝咗一邊同另一邊咧就未裝嘅，咁啊嗱，見到個腳趾咧其實都大咗好多，咁啊裝法咧其實都好簡單嘅啫，咁啊需要咧將隻腳趾咧屈翻去後面，咁另外咧就攞咗個造型件出嚟啦，咁啊呢幾個窿對翻住呢幾個即係依家見到有鐵嗰個較位嗰個窿咧，其實擺翻對翻啱個位咧就好簡單咧，就佢已經會拍咗上去噶啦，咁然之後扭翻直嗰個位置。扭翻直隻腳啦，咁啊最尾咧就攞翻另外一件件出嚟啦，咁啊縮翻呢個位置，咁咧縮啱咗咧就即係其實冇乜難度嘅啫，拍翻啱 lock 住，咁咧就換完呢一個嘅即係隻鞋嘅一個即係配件啦。咁跟住咧就更換呢一個即係上半身嘅即係造型件啦，我叫做就係靚仔件啦。咁啊嗱，我而家嘅即係大家望落去電視機嘅左手面啦，我而家左手面咧咁啊已經裝好咗啦，咁啊包括咗有膊頭啦。前臂啦，同埋拳頭，咁大家睇見兩個拳頭嘅 size 咧，其實都相當之大啊！咁啊，都即係望落去啦。依家啲左手面咧就即係即時靚仔翻好多。咁好啦，咁啊上手臂係做啲咩咧？咁啊最主要膊頭啦，我先講過啦。咁啊呢度有坑呢一個咧就向住後邊，咁啊要留意就係向後嘅啫。咁啊套翻落去之後咧，咁呢一橛咧老鼠仔咧就要縮翻上去嘅。如果唔係咧，你就會過長噶啦。咁所以咧最好咧就褪咗先。嗱，我而家都調轉咗，因為褪咗之後咧，先至好即係等隻老鼠仔依家粗翻啲嘅。咁另外啦，咁啊隻手咧點樣可以喐咧？個拳頭咁啊打開個蓋啦，好似之前即係變形嘅時候咧一樣。咁啊將隻舊嘅拳頭攝翻落去先。咁啊攝完之後咧就可以裝呢一個即係前臂噶啦。咁啊前臂就闊呢個位置咧就喺前邊，呢個後面咧就係窄啲啊！大家如果有比較。咁啊裝喺後面，咁啊跟翻其實呢個銀色位置都得噶啦，咁啊拍翻靚仔佢咧就 O K 噶啦，咁啊好，咁啊 O K 啦，咁跟住之後夾實咗之後咧就到可以上埋個拳頭，咁啊今次咧其實佢有啲位咧大家都要小心啲，嗱我依家拆翻開佢啦，咁其實都幾實嘅，呢啲位咧好容易會斷啊，因為我掹出嚟嘅時候咧都好實啊，咁大家即係裝嵌嘅時候要小心翻啲啦。好啦，咁啊一陣間再裝個拳頭俾大家睇，咁啊背脊都係啦，咁啊依家咧就輪到右手面咧就裝咗個靚仔件上去啦，咁啊而左手面就係原本嗰個，咁啊其實藍色呢個一陣間再裝上去咧就冇問題嘅，咁啊其實俾大家睇到啦，咁後面有個膠，咁而呢一個咧，咁隨住即係大家換唔同嘅位置嘅時候咧，咁依家因為黑色做主體啦 ，alpha 做主體嘅時候咧，咁啊紅色呢個位置咧就裝咗喺藍色嘅。即係中間呢橛beta 啲機械嗰度嘅，咁呢個位置咧就需要自己調節翻呢個膠，
咁啊都係可以喐得嘅。咁大家校啱咗之後咧，就拍得到落去㗎啦。咁啊其實3件咧，紅色、藍色、黑色都係可以自由去喐嘅。裝完之後咧，就應該咧成隻嘢就會醒神晒㗎啦。咁喺武器嗰度咧，咁啊頭先大家都睇過啦。咁啊唯獨是今次有啲咩特別咧？咁啊 Alpha、Beta、Gamma，咁嗰幾把劍咧，其實咧就可以獨立咧就再合體嘅。咁但係咧，始終都係驚，即係依家有塗層喺度啦，咁啊驚會刮花，咁所以都係咁依擺咗出嚟。咁啊，今次窩心啲啦，咁啊既然俾得咁靚嘅，即係造型件俾大家，咁啊當然咧就即係 Action Toys 都俾咗一把即係合體咗之後嘅造型件俾大家，即係可以操玩啦。咁啊換齊晒所有靚仔件之後咧，咁啊依家啦，大家都可以睇到個可動啦。咁其實咧，嗱我依家盡量都咬咗一個即係。佢差唔多都叫有少少極限嘅pose 出嚟㗎啦。咁嗱，即係前腳其實都仍然踢得到都多嘅。咁啊，膝頭哥啦，大概都即係都可以輕微喐得到嘅。咁啊嗱，原本咧就應該會露嗰啲即係關節出嚟嘅。咁但係咧，你又可以用翻 Alpha 呢個腳趾咧，就遮一遮佢啦。咁以前舊嗰個即係細嗰個機械咧，基本上喐到嘅地方咧，咁啊。基本上依家合咗體之後咧，都大部分係即係留得翻喺度咧，都係可以喐得到。譬如手踭呢啲90度啊，咁呢啲都冇乜問題嘅。咁但係多咗呢個膊頭闊咗之後咧，咁啊自不然舉起嘅幅度咧就自然冇咁高啦。咁啊貼近啦，係啦。咁啊雖然唔能夠水平，但係都 OK。咁唯一驚喜咗嘅話咧，就係咧胸口啦，同埋嗰個腰。咁啊因為佢借咗個頭做，即係個齒輪關節做一個即係借力啦，咁所以咧腰同埋胸咧依家都係變成可以旋轉。咁但係咧有個弊病嘅就係後面呢個造型件咧，因為其實佢就咁頭先睇啦，就用一個膠咁啊塞住嘅啫。咁你擰得太多嘅時候咧，呢幾件咧又會跌落嚟嘅。咁啊，所以咧有好有唔好啦，有辣有唔辣。咁但係咧出嚟即係你知即係如果睇過呢套卡通片，即係或者玩過以前舊玩具嘅光速電神，其實可動啊，差唔多近乎係冇乜噶嘛。咁啊，依家咧都算係即係喺現今即係技術上面咧，就做到最好俾大家為止啊。咁都算係即係有誠意嘅即係表現啦。休想得到一寸土，難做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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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又尚可將我踢到，毅力至高，千秋記憶，怎可任你擺布？仇恨無數，我要聲討。今日鬥爭，他日願望有信心，為鐵血普及眾生。肝膽戰士，隨血染聲風，我要陷陣再衝鋒，決勝負，生死預告，不可回頭朝血路。神作電波戰意決勝冇遲疑，虔誠求上主，智慧者今說似。嚟到最後咧，就都係同大家做翻一個好簡單嘅總結啦。咁 Action Toys 嘅呢一隻即係光速電神啦。咁其實咧就即係先天性嗰個即係設計嘅問題啦。咁啊畫動畫就當然冇問題，但係去立體化成為一個玩具，其實咧就即係都相當之困難嘅。咁啊，今次即係嘅優點其實都算係可以喺即係依家現今科技或者係即係技術上面咧做到一個即係屬於高可動嘅即係光速電神㗎啦。咁啊，大家即係我之前其實即係陳年舊嗰隻我冇買過啦。咁就算 Evolution Toys 嗰隻嘅即係磁石嘅版本咧，咁我都係冇玩過嘅。咁啊，直至到咧其實同廠依家 Action Toys 出呢一隻。即係我右手面嘅呢一隻，即係以外形先決嘅一隻，即係光速電神嚟講咧，就當其時係即係外形最吸引到我。咁但係唯獨是咧，就都係即係好多師兄講嘅詬病啦，佢唔能夠即係分體啊，或者組合其他形態去玩。咁而今次呢一隻 DX
即係佢哋叫 DX 嘅版本啦，即係大隻版本嘅光速電神。咁啊，估唔到出嚟個效果咧，都即係我都覺得幾有驚喜。咁啊，可動高啦，咁另外亦都有即係6個形態俾大家即係唔同嘅即係組合方式去玩。咁雖然我都冇同大家即係一次過去玩齊晒嗰6個形態，咁但係咧，即係呢3個形態即係最基本嗰3個咧，咁都算係即係相當之吸引。咁而武器亦都係即係跟足即係動畫咧出，即係都接近出齊晒俾大家咁滯啦。咁啊，相當之即係驚喜度好夠。雖然可以即係有啲聲上網話佢即係變形嗰度會唔會過於即係複雜啊或者困難？咁但係其實你玩熟咗咧，我依家大概變過可能3至4次啦。咁啊都叫做 OK 嘅，就唔係話真係太難嘅。咁但係有好多位咧，你睇見咧都應該可能敵唔過歲月咧。譬如啲膠如果老化嘅話咧，應該都好大機會會爛啊或者斷啊咁樣。咁呢樣嘢就可能即係暫時科技未解決得到啩咁樣，或者可以用第二個方式形式出現都 OK 嘅。咁啊，暫時最好嘅光速電神咧就放咗喺前邊㗎啦，叫做即係我自己認為啊。咁好啦，咁啊今集咧大家陪我就玩到呢一度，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拜拜。